係會痛，有時痛到見到出好似拔咁樣嘅，跟住企咗耐咧就腳底痹到犀利，痹到好似辣椒咁嘅辣辣嘅，之後就食開呢個產品之後就慢慢減少，就冇咁痹。我手就好啲冇咁痛啦，不過叫做我哋食呢個產品咧，唔係講一朝一夕㗎嘛，一定按時間食落去嘅。食落去之後咧，聽呢個嗰個點鼻又唔得哦，一下身好痛喎，啱可以哦。瞓覺又好好瞓，就算瞓覺，我哋8點幾瞓覺，9點幾瞓覺，瞓到2點醒咗啊，第二日都唔要瞌眼瞓喎，咁先至好嘢喎。我以前我朝頭早一起身出去做工一停我一得閒坐喺度就係瞌眼瞓㗎，而家唔要喎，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咯。